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最近咧好多朋友請假喎，佢哋又話感冒啦，又咳啦，有啲又染咗 Covid 啦。咁再舊事重提，要點樣去預防呢？咁今日教大家3招嘅。第一，咁我哋外出嗰陣時咧，翻嚟啦，咁咧就記得用鹽水啷口喎，1杯溫水半茶匙嘅鹽，攪勻佢，啷一啷口，咁減少我哋喉嚨嘅細菌啦。咁第二咧，就出門之前咧，就記得用棉籤掃少少嗰個凡士林，咁咧喺個鼻哥窿嗰度咧塗一塗佢，咁咧就外出呼吸嘅時候咧，啲細菌咧就黏喺嗰啲凡士林嗰度，翻嚟洗佢就 OK 噶啦。咁咧第三咧，我哋每一日飲一杯常溫嘅檸檬水，咁可以加少少嘅蜂蜜嘅，咁去增加我哋體內嘅維他命 C 啦，增強我哋嘅抗氧化能力啦。咁嘗試去用，記得關注我喎。